set 咧係 Happy Price item，咁Sita 咧將佢喺入面襯翻我哋嗰件 mod net T 咧，就我哋最想呈現嘅一種簡潔乾淨，有少少女人味嘅 feel 啦。咁嗰件背心咧可以自己調整翻高度嘅，佢有個扣喺度，亦都後面有啲好靚嘅蝴蝶結綁帶。咁連埋嗰條裙咧都好正，嗰條裙咧你可以再襯其他嘢，後面有個橡筋，亦都有個開叉俾你。咁成個布料咧係一隻重 gram 數啲嘅西裝料嚟嘅，咁都唔會容易潮啦，好有質感。Happy Price， 激卡我啊！呢個價錢係推薦俾大家。係一個靚嘅粉紅色嚟嘅咧，除咗着 foliage 咧，亦都可以好似而家佢咁樣咯，襯一個我哋比較 layering 重少少嘅 set 裝都好好睇。其實發現好多女仔咧都好適合粉紅色。咁大家可能細個覺得粉紅色係好嬌嫩、好女仔，佢有啲抗拒，但係其實而家個 trend 係唔會再有呢個性別顏色啊。咁所以大家可以考慮下適合自己膚色嘅粉紅色，着出一個靚靚有氣息嘅感覺。係 Happy Price 一隻，你見後面勁靚啦，仲可以調整到成個肩帶，咁亦都可以拆開襯其他嘢，咁你可以 layering 係啲簡單嘅 top 咧，即刻變到勁有設計感。下身嗰條裙咧，亦都 OK 嘅，個 size 唔差嘅 ，free size 咁樣，後面有橡筋，咁佢個料咧都係 feel 到係嗰啲垂直感，好靚啊，然後唔會話點樣巢嘅一個感覺咯，咁亦都有開叉喺後面，方便你行走。呢個係 Happy Price 好抵買，咁睇埋個裙頭都好 good 㗎，yeah。